好嗱，呢度係油塘考試路線啦。今次我哋行2號線高超道嘅嗱，呢個考試中心出發啦。嗱，記住到時我哋會泊架車俾你啦。你到時咧，我哋會吸出右邊線，記住望鏡望盲點啦，安全就攞出去啦。嗱，記住睇清楚右邊有冇車啊，因為右邊到時咧係會有車嘅。好，而家開始出發。好，呢個油塘考試中心出發，咁我哋一開始就呢度轉出去啦。嗱，咁我今次會行高超道嗰條線嘅。而家我哋開始啦，嗱，咁基本上咧呢度留意翻落車咧，左邊好多死車啦。咁而家兩條線其實中間有條分隔線嘅，所以都 OK 嘅。嗱，我哋開始，咁到時呢度一定係轉右啦，唔使問噶啦。嗱，呢度轉右，我哋留意翻喺路口前，我哋停一停，望一望有冇車先，記住嗱，有冇車都好，停一停，睇清楚，因為去咗彎位睇唔到㗎，到時睇清楚啦。轉完右之後，我哋會再轉右，不過咧留意而家我哋望一望右邊。有架死車喎，我哋所以咧有個預算，所以咧你唔好淨望左邊，望埋右邊有冇死車。咁一出到嚟，如果有死車咧，我哋要即刻要做個爬頭動作，打左燈啦，回頭望咗，咁就過呢架死車啦。嗱，呢要小心啲嘅，因為呢個車比較大啦。咁我哋嗱過完之後嗱，過咗去車頭先望翻轉頭，咁就 OK 噶啦。而家我哋繼續啦，前面咧路口轉右啦，我哋呢度小心啲，因為呢度咧呢個係停路口啦，同埋左邊好多車嘅，咁我哋一定要停一停啦。停咗之後，因為要停咗，我哋先可以再駛出嘅。嗱，記住左邊都好多車㗎，見到冇車先好出啦。OK， 出到去我哋就行翻中間先。好啦，呢度咧係兩條線嚟嘅，兩線變一線啦，我哋都要望一望左邊邊。咁啊，因為時左邊有車會爬頭㗎，咁啊小心啲啦。呢個旅遊巴我哋都做個死車動作，回頭望右啦，係容易做。OK 啦。嗱，咁條路闊，我哋都望翻左盲點啦。OK， 繼續開始。嗱，基本上而家我哋前面有個燈位轉右啦，小心啦！而家前面好多車，我哋盡量咧唔好塞住呢個行人過路處啦，留翻個位俾人過馬路。好，停車望鏡，拉手掣啦。嗱，陣間我哋會轉右，可以打翻右燈啦。嗱，到時如果唔夠位就唔好去啦。我費事頂住後邊啲車，我就褪翻前少少。其實總之唔好塞住個行人過路處就 OK 啦。停車望下鏡啦，停車就拉手掣啦。記住，而家停咗車都好啦，有時都望下兩邊鏡，睇下有冇車爬頭啊，或者有冇人行出嚟啦。嗱，我哋陣間會轉入，咁而家前面多車咧，就留意黃格夠唔夠位啦。嗱，燈號轉埋綠燈，我哋望下鏡先。記住，望完鏡先開車啊！呢個好多同學仔都有時考試緊張做漏晒啊。咁我哋平時學車要記住要練多啲，習慣咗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哋轉入，咁基本上咧而家綠燈都隨時會轉燈，小心啲啦。燈號。轉為而家燈號為綠燈啦，我哋定速細個就 OK 啦。嗱，轉彎呢位咧，我可以落少少逼啦，因為有落斜有轉彎，唔使咁快啦。嗱，我哋陣間有個迴旋處，第二個路口轉駛出嘅。嗱，我會選擇行右邊線去入迴旋處行內圈啦。咁我哋陣間試下咯，即係我哋唔使吸翻左線啦。嗱，前面燈號轉為紅燈，我哋適當位置停車啦。嗱，停車前咧都最好望下鏡啦，望完鏡先慢慢停車。好啦。適當位置就同前車大約保持半個車位啦，啱啱冚在車底又差唔多啦。望下鏡先，車嗱，而家我選擇右線入迴旋處，我哋會喺第二個路口駛出行上去高超道嘅，同埋留意翻啦。咁而家係大約下晝兩點零鐘，咁睇下而家2點零鐘嘅時間，都比較多車嘅，因為而家啲都比較晏晝咧，尤其食飯時間啦，或者係啲人啱食完飯就準備翻要翻公司，咁就比較多人多車嘅。開車前望下鏡先，開車好啦。而家我哋會迴旋處第二個路口駛出，嗱，我會行內圈嘅。嗱，入迴旋處之前咧，我哋會打個右燈啦，入就打右燈，出就打左燈，呢個留意翻啦。嗱，迴旋處咧，我哋記住一定要讓迴旋處入邊啲車啦。我哋如果有車就要停，冇車係其實可以唔使停嘅。所以我哋一路入迴旋處咧，就及住有冇車啦。嗱，冇車可以唔使停啦。我哋直接行內圈啦。嗱，第一個路口唔出啦，我哋 keep 住右燈好啦。過完第二個差唔多到第二個路口就打翻個左燈出迴旋處啦。望一望左邊，驚有車會爬頭攝過嚟啦，都望一望左邊好啲啦。嗱，呢度兩線收窄翻一條線，我哋打左燈，望一望左盲點，咁就 OK 噶啦。記住留意左邊，如果有車衝過嚟咧，我哋收慢啲，讓翻左邊嘅車啦。我哋繼續直上啦。咁一般咧，如果考合併試嘅同學仔咧，就有機會喺呢條大斜坡度做個斜路停車啦。咁到時留意考牌主任試喺邊度停路，其實成條路都斜路都有機會做個斜路停車嘅。咁而家我就唔停啦。嗱，咁留意前面有個紅色車嗱，因為佢拍咗入去啊，我哋所以唔需要避佢啦。佢喺條線裏邊，我哋就冇影響我哋條行車線啦，我哋唔需要避佢啦。好，
繼續直上啦。有時上車條路冇乜車啊，暢通都盡量車速降翻30，但個油要俾多少少啦，因為上斜關係要俾啲力嘅。嗱咁基本上喺橋底之前都有機會做個斜路停車嘅，咁留意翻啦。好啦，我哋條路好闊個，我哋盡量都行翻正中間先，唔好偏左偏右。嗱咁前面有個燈位。後排主要會試或直去，咁我哋會行翻左線嘅。嗱呢度一線開兩線，我哋都打得左燈望一望左盲點，即係咁意都要做個 cut 線動作啦。OK， 我哋直去啦。咁基本上呢度前面綠燈，我哋繼續慢慢定速駛過啦。留意燈號隨時轉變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度有個路口轉彎出去右邊嘅嗱，咁基本上咧呢度都要望望右盲點啊，基本上都唔會有車嘅，不過都要望望右邊盲點啦，望下鏡就先好駛出去啦。嗱，而家我哋準備呢度落嗱，如果考合併試嘅同學咧，會喺前面有個路口轉右入去做個三手軚掉頭，我真會入去再示範一次嘅。嗱，而家落斜嗱，如果落斜咧，我哋都盡量印少少逼啦，因為比較快嘅。當然啦，車速如果去到30就過30啦，留意翻前面個情況再決定個車速啦。我首先打定個右燈啦，咁就陣間咧會轉入去做個斜路，做個三手軚掉頭啦。嗱，慢慢轉入去呢度就做個掉頭嘅。咁一般我哋平時嘅同學就喺呢度做個掉頭啦。嗱，咁到時就用翻平時我哋教你方法做掉頭。我而家就快少少就做個掉頭啦。掉頭留意翻啦，唔好扭死軚啦，車慢。軚要快啦，咁啊用翻平時我哋學車嘅方法就 OK 噶啦。記住褪前褪後啊，都要望下前後有冇車有冇人啦。咁啊，我快少少轉翻出去就 OK 啦。咁到時唔使咁快噶啦，你哋慢慢嚟就得啦。記住望下鏡啦。我哋轉右出翻去啦。左邊有啲死車喎，有個旅遊巴好大架，我哋打右燈望一望右盲點，借少少右邊啦。嗱，如果個右燈熄咗，盡量着翻個。打翻個右燈啦！嗱，我哋而家喺呢個路口轉右，咁有時有啲車頂住都大家就下啲位啦。嗱，記住呢度咧，我哋要過翻對面嘅。記住兩邊都要有車喎，尤其是左邊啲車咧落斜佢衝過嚟好快，所以我哋要停低架車，睇清楚冇車先出。留意啦，而家右邊有車，我哋唔出住啦。記住出之前咧，車多次睇唔到就前多少少。再睇多隻先出到去就行翻對面線啦。嗱，慢慢轉翻出嚟行翻左邊線就 OK 噶啦。嗱，咁基本上呢度咧，cut 翻左線啦，回頭望咗嗱，cut 左線，因為我哋陣間咧要有個燈位轉左，我哋會行左線。前面有個燈位轉左嘅 ，OK。好嗱，而家燈號紅燈啦，適當位置停車。嗱，停車前望下鏡啦。有時呢度咧好多可能多車咧，要等得太耐嘅。因為呢個燈咧有時轉得幾快，所以小心啲啦。如果你見到3、4、5架車，你係後邊嘅，咁可能你有機會過唔到呢個燈都唔奇嘅。我哋個燈熄咗，盡量打翻個左燈啦。嗱，轉完咗，我哋就準備又差唔多有個迴旋處就翻考試中心噶啦。而家大約行咗8分鐘到啦。嗱，條路線係暢通嘅 ，OK 嘅，咁啊留意翻啦。而家時間大約2點半到啦。嗱，我哋而家準備轉完咗之後，一條直路就有個迴旋處，迴旋處就會喺第2個路口就轉翻考場噶啦。咁啊留意翻。嗱，而家我哋停個車都好啦，我哋都要留意下兩邊鏡睇有冇車爬頭啊，或者有冇人行出嚟啦。咁或者諗下平時我哋學車會遇到啲咩啊？轉完彎點樣做啊？諗一諗，咁等自己有個預算啦。咁變咗唔好呆等喺度戇居居，咁可能會發夢㗎。嗱，而家基本上我哋準備見到黃燈，我哋可以望鏡啦。因為黃燈我哋叫準備開車啦，黃燈可以望完鏡就放手掣，綠燈就開車咯。好，燈號轉為黃燈，我哋望下鏡就開車啦。嗱，轉呢啲彎都唔使咁快㗎。如果你覺得快，咪落少少 brake，慢慢轉，車速唔好過20啦，10幾轉就 OK 㗎啦。嗱，轉完咗之後咧，我哋會行翻左線啦。轉完彎先慢慢加速，係啦。嗱，轉彎啊，如果條路咁暢通咧，慢慢加速，盡量車速過翻30。其實40更加理想嘅，但係當然唔好過50啊，因為條路比較暢通咧，有時你唔過就過50，行30幾40就夠㗎啦。但係一定要過30啦，因為條路咁暢通就冇理由過唔到30嘅。而家我哋繼續直去啦。嗱，咁基本上咧，前面有個迴旋處，同埋呢度有啲紅燈啦，小心隨時。如果見到綠燈都留意下會唔會隨時燈號轉變啦。我哋而家綠燈就定速駛過啦。前面有個迴旋處啦，嗱，我哋入迴旋處咧，我哋會打個右燈啦。咁我哋去到迴旋處之前，我哋準備會打個右燈噶啦。嗱，咁當然咧，迴旋處如果冇車係唔需要停啦，有車就要停嘅。我哋要
迴旋處裏邊啲車啦。嗱，我哋打個右燈咁啊，準備入迴旋處啦。嗱，而家右邊好多車啦，我哋就停一停車，咁啊睇清楚右邊冇車先出咯。嗱，我哋直接行外圈就得㗎啦，直接行外圈。小心右邊有車會轉過嚟㗎，我哋收慢啲，慢慢轉。好，我哋一路行外圈啦。嗱，咁而家我哋準備會出迴旋處就打個左燈啦。好，都望一望左邊咯，好啲嘅。好，嗱，前面轉完左之後轉右就翻口場㗎啦。嗱，咁基本上就照打翻個左燈啦。嗱，轉完彎之後咧，盡量將架車攞正中間啦。嗱，咁啱有架車頂住咗，我哋咧就唔使去右邊住，但係都要準備打右燈。過完呢架車之後咧，我哋會望望右橫碟啦，轉翻入跑場，慢慢轉右機㗎啦。轉翻入去呢個嘉榮街啦，咁就慢慢啦。因為左邊一定會泊晒車㗎啦，我哋行翻右邊咁啊，跟住咧留意有冇車喺度掉頭啊、泊位啊。如果泊位就等一等佢啦。嗱，而家我哋準備翻考試中心啦。嗱，咁基本上呢個轉埋彎咧，我哋會停埋一邊嗱。到時留意考牌主任示意會話俾你聽停喺邊度位，停喺邊個位㗎啦。轉彎呢啲唔使怕啊，臨尾我哋慢慢嚟，唔使急，千祈唔好小心急啊。到時咧考牌主任會示意話好停埋一邊啦，我打個左燈咁啊，停埋一邊就考完試啦。OK， 而家就完咗啊嘛。咁啊，到時希望幫到大家，你哋見到我一轉。